進的身影，為理想打拼，願世間這1分鐘讓我發聲，存在於心中各有一把秤，我未容你錯判我的命，誰憑事實作證，誰人捏造見證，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釐定，藏着每句心聲，從未會被感應，其實我有個纏繞背後陰影，熱鬧中都感受孤清。咁除咗平日返工有接觸之外，放咗工仲會唔會有機會約出去飲杯嘢㗎？唔會啊，我哋唔興，同埋做律師其實都好忙。我同阿 Anna 又唔算係好熟。Anna 佢做得耐過我好多，好多嘢都係佢教我㗎。喺公司佢同邊個最傾得埋？我諗算係我啩，但佢真係好少講自己啲嘢㗎。有冇感情嘅問題？知唔知？真係唔知，冇聽佢提過。知唔知佢有冇男朋友？唔知道。呢宗案件大概要審14日，當中如果有啲法律觀點引起控辯雙方爭拗，有可能要審多幾日。作為陪審員，你哋嘅責任就係做呢宗案件嘅裁判，案件嘅事實由你哋判斷。請你哋前往殮房途中，亦唔好上網揾資料，因為你哋嘅判斷必須係建基喺呢個法庭所聽到嘅證供為準。我叫簡無之，係呢一件案嘅主控。喺我身邊嘅就係代表第一被告任子超嘅姚力宏大律師，同埋代表第二被告朱迪迪嘅范小宇大律師。一陣間我會就控方嘅指控作出一份開案陳詞。我嘅陳述並唔係證據，只係控方嘅一份指稱。有一點我必須要強調嘅就係舉證嘅責任係在於控方。佢咩事咁睇唔開啊？我平時有上去咧，見到佢唔係咁嘅喎，好勁噶嘛，打晒色咁款嘅喎，點會？唉，佢會唔會係有啲咩隱疾嗰啲啊？但點解係 Charles 去認屍嘅？冇，佢同我哋公司一位女職員一齊，咁啊人哋冇乜屋企人啊嘛，得個家姐。如果記者話打上嚟話要訪問，你就話唔好方便。如果 Chambers 門口影有個影兩張喎。喂，姚大狀啊！冇錯。姚大狀，死者自殺前一日有冇翻工啊？我咩都唔知，我乜嘢啊？冇嘢可以。可唔可以講下？不如同死關好話啲少少好嘛？話啲少少好嘛？唔該，小姐自殺有冇咩走風咁樣㗎？唔該講兩句啊嘛，姚大狀。佢究竟咩事啊？我喺度嗰陣，佢仲好地地㗎。到呢度有啲真係唔知啊！日日見住佢都冇乜嘢。不過講開，佢呢排好似冇乜聲出，收晒火。佢屋企有咩人㗎？咁佢真係提過屋企係冇咩人。呢啲先最容易出事。咩事啊你？冇事。就算知都冇所謂啦。喂，究竟咩事啊？嚇？D2係Michael個表妹。嚇？我出去睇下證人到咗未？你傾陣先。
佢係咪一聽到你表妹就走夾唔唞啊？俾咗我係佢都寧願唔知好過知啦。其實冇乜分別啦，最終有罪冇罪都係取決於陪審員。夠啦，有聲。嗰朝7點，我同2位同事去到2名死者居住嘅單位拘捕第一被告。佢好合作，一開門見到我哋就話等緊我哋。跟住係點啊？請你講落去。當時喺單位度就只有被告一個，佢喺警戒之下承認咗殺死佢父母。帶佢返警署問話之後，佢承認喺事發前1日帶咗佢父母去飲茶。跟住就叫佢哋去咗被告屋企坐，之後就同另一個朋友喺個單位裏邊殺死佢哋2個。第一被告有冇話佢嘅朋友係邊個？點解會喺個單位度出現？嗰個朋友叫阿 Bell，喺事發嘅時候係同第一被告租住同一個單位。你所講嘅阿 Bell 係咪真係本案嘅第2被告朱迪迪？係。好，請你繼續。同一日嘅下晝，我哋根據第一被告提供俾我哋嘅資料，去到荃灣一間工廠大廈嘅劏房，將第2被告拘捕。證人，你當日上門拘捕第一被告之後嘅當事人，佢第一句説話同你講，等咗你哋好耐啦，係咪啊？係。證人，實情係第一被告並冇講過呢句説話，係你作出嚟嘅。唔同意，第一被告確實有咁講過。證人，你當我差幾耐啊？踏入今年第10年。咁你應該好有經驗㗎啦。有冇聽過被羈留或接受警方調查人士通知書，俗稱POLO 153？有。你可唔可以解釋一下呢份通知書簽咗落嚟有咩作用咧？凡係被羈留或者接受警方調查人士，喺嚟到警署之後，都一定要簽呢一份通知書，先至可以正式落口供。證人，我想你話俾我聽，話俾陪審團聽，話俾法官聽，呢份通知書真正嘅目的係乜嘢？我哋會同被羈留或者接受調查嘅人士講，佢哋可以揾律師陪同佢哋落口供，通知親友話佢哋喺警署。錄完口供之後，佢哋可以要求攞翻份書面嘅口供，或者會面過程嘅錄影帶。換句話嚟講，喺你同第一被告會面之前，你係有責任解釋清楚俾佢聽，佢應有權利，啱唔啱？係。咁你有冇解釋清楚俾個當事人聽啊？當然有啦，佢有簽名確實㗎。證人，喺呢份通知書裏邊嘅第1行寫緊乜嘢？唔該你大聲讀出嚟。你可享有以下權利：1. 尋求法律援助，致電與律師單獨通話，或以書面或親自與律師聯絡。與警方會見期間，安排1名律師在場。與聲稱受第三者委託代表你的律師單獨會面，或拒絕與該律師會面。請你繼續讀落去啊！獲提供一份由香港律師會公佈的律師名單。咁當日你同我當事人落口供之前，有冇提醒過當事人佢有咁嘅權利咧？通知書上面寫嘅嘢，我都同佢講晒。點解喺警署落咗10幾個鐘頭口供，我當事人可以冇律師陪同嘅？法官閣下，喺辯方律師繼續盤問證人之前，我有一啲法律觀點想提出嚟討論一下。麻煩陪審員避一避席，等控辯雙方釐清一啲法律觀點先。證人，你個作供未完，你出去坐一坐先，轉頭請返你入嚟。法官閣下，我唔
明白辯方律師姚大狀所關注嘅係控方有冇依足程序去同第一被告錄取口供。但係既然第一被告已經喺通知書上面簽咗名啦，喺法律上即係代表佢好清楚佢自己所享有嘅權利。我唔明白辯方律師點解仲要不斷咁樣喺呢個問題上面糾纏。法官閣下，羈留人士就算喺通知書上面簽咗名，都唔代表警方依足程序去做嘢。就呢個問題，我睇唔到有咩法律觀點要釐清。姚大律師，你跟住落嚟係咪都會繼續圍繞住通知書嚟盤問證人？冇錯，法官閣下，辯方想搞清楚第一被告落口供嘅時候，控方有冇依足程序？不如等辯方律師繼續盤問證人落去先，再有問題我哋先一次過處理，好冇？咁點解警署落咗10幾個鐘頭口供，我當事人都可以冇律師陪同嘅？提咗佢，但係佢自己話唔使揾律師。我當事人幾時同你講佢唔需要律師啊？未正式落口供之前，證人，實情係你只係俾張通知書佢簽，並冇同佢解釋清楚佢應有嘅權利。你只係同佢講，你認認罪都要簽，你同唔同意？唔同意，我冇講過。當日你同我當事人落口供，咁有冇人通知你我當事人嘅律師嚟咗咧？如果有，佢哋會通知我。我唔係問你假設性嘅問題，我問你當日有冇人通知你話我當事人嘅律師嚟咗，想見個當事人，有定冇？錄完口供之後，有。咁你頭先又話唔係好清楚，咁你知道之後有咩反應？我咪叫個同事帶個律師入嚟，等佢哋可以單獨見面。根據警署當日嘅記錄，律師喺下午6點鐘嚟到警署，要求見個當事人。但係錄完口供嘅時間係第二日嘅凌晨3點，即係話我當事人嘅律師係等咗9個鐘頭先見到我當事人，究竟點解？我喺錄完晒口供之後，先至有同事通知我話律師嚟咗。證人，唔該你聽清楚我問題先回答。我當事人嘅律師係等咗9個鐘頭先見到我當事人，點解？法官閣下，證人頭先已經講咗啦，佢係喺錄完晒口供之後，先至有人通知佢第一被告嘅律師嚟咗。咁當中發生啲乜嘢事，佢係冇可能知道。辯方律師亦都冇必要重複咁樣去問呢一個問題。證人，我向你指出，其實你係一早知道我當事人嘅律師嚟咗，而你嘅藉口就係阿 Sir 做緊嘢，唔俾我當事人見面，剝奪咗法律所保障佢應得嘅權利。你同唔同意？唔同意。我唔想見到佢，我連聽到佢把聲我都唔想啊！你唔中意見到咪唔好望佢咯。我已經咧一直攞隻手遮住塊面㗎啦，我好後悔幫咗佢，我想返屋企啊！而家唔係讀緊書，俾人罰留堂啊！係咪喺入邊有人蝦你啊？如果有要同我哋講啊！我晚晚發惡夢啊，唔係佢阿爸阿媽斬我咧，就係鬼去兇我啊！嗱，阿 Bell，你聽住，你冇做過嘅嘢，冇人可以屈你㗎，明唔明白？點解佢哋講到咧，講到好似同現場一模一樣嘅？控方所講嘅嘢唔一定就係真相，唔係都唔使開庭審啦，係咪？聽日我有機會盤問張 Sir， 由佢拉你到俾口供，你仲有冇嘢想補充？我冇殺人啊！我真係冇殺
點解我跪係用乜我差尾同你講一次，你係被告，面對兩項嚴重控罪，無論警方又好，懲教處嘅人又好，你唔需要同佢咁傾，對你冇好處。我哋唔想你一個唔覺意講一啲對你自己不利嘅證供。警方嗰邊冇對我唔住，對唔住我嘅係任生任太。就算佢哋對你唔住，人已經死咗，我責任係同你打好呢場官司。你唔同我合作，吃虧係你自己。你大話，你最多咪識多少少法律咁大把？喂，你殺咗人知唔知點樣放血？鋸片分幾多種，你又知唔知？日本刀切肉，德國刀斬骨，清唔清楚？唔知啊？咁你憑咩收咁貴打一場官司啊？仔女嘅嘢咧，隨緣啦。因為我個仔咪一樣咯，佢冇話到話要揾把刀嚟斬我個頭落嚟。不過我未死咧，佢就要同我分身家，仲要同我打官司。佢真係唔知定，佢老豆我做邊行先得嘅？咁你做邊行啊？你唔好見我好似好林善咁。以前我喺法庭啊，連官我都唔射嘅。你係律師？而家冇鬼用啦，唔通出嚟掛翻牌做咩？做盲俠就得，你跌埋心水退休咯。誒，講翻你啦，你諗住點啊？真係唔搬翻去同個仔住啊？佢有佢生活，我喺美國又唔係未試過自己一個人。我屋企啊得一個人用，煮餸啦，食得下㗎。你唔介意嘅，第日上嚟我屋企食餐飯啦。我翻嚟香港啊，只話入廚房揸翻隻鑊鏟咋。喺美國，我個批啊可以食3日。我太太走咗之後，得翻我一個人。想食中國菜嘅，咪自己落唐人街；想食意大利菜嘅，咪過隔離屋黐餐。點諗到我老婆一唔喺度睇住我，啲血糖就出晒事。其實唔止健康嘅，一世人流流長，總會有啲嘢變咗揾唔翻，又或者變咗另外一樣嘢，未必係壞事嚟㗎。我都係咁樣嚟安慰自己。我以前咧就嫌我太太囉嗦，耳根唔得清靜，啊！而家冇計啦，唔靠對嘢嚟聽，仲可以做啲咩？我每次發夢咧，我都見到我自己好似真係睇到嘢嘅，但一醒翻咧就呢下真係有啲接受唔到。有起病上嚟，冇人喺身邊照顧，唔試過係唔會明嘅。咁你而家健康冇嘢啊嘛？有啲長者免費健康檢查嘅，不過咧要夠65歲先至有得玩。你唔好理啦，登記咗先。你唔介意我咁問？你識唔識得一個叫 Scarlett 嘅人啊 ？Scarlett， 我喺香港冇咩人識喎。點解你會覺得我會識佢咧？哦，我隨便問嘅啫。我同你一樣啊，喺香港冇咩人識。呢度唔同唐人街啊，每個星期咧
個個落去飲茶，一眼就見晒。我呢個朋友咧，佢以前個男朋友住喺呢頭㗎，又係高階。嗰架 lift 咧就拉閘嗰種嘅，唔知點解硬係去到3樓咧就會挫一挫先至行到落嚟。咁咪同我而家住緊嗰棟樓一模一樣？冇咁巧啩？我朋友仲講啊，佢男朋友係大律師啊，住喺高街又係大律師。好耐以前嘅事啦，9成9搬走咗。你頭先話你個朋友叫咩名 ？Scarlett。Scarlett， 你打完之後有冇覆實過？使唔使咁惡啊？人哋都係暑期工嚟啫。啲人去晒邊啊？一個病咗，一個去咗食晏，一個話晏晝先翻喎。唉，算啦算啦，食完晏翻嚟幫我打封信啦。咁你唔使食晏啊？你理得我啫？唔係啊，佢大壯，我預埋你噶啦。唔使啦，晏啲我自己食。所謂男朋友，會唔會你個朋友諗多咗咧？哦，佢咁講，我咪咁聽咯。你醒起識得個咁嘅人咩？呢個圈好細，我估我知你講邊個。不過就算係咁，應該同你個朋友冇咩聯絡。如果俾你個律師朋友撞翻阿 Scarlett， 阿 Sir， 我哋第日再傾過嚇。走啦。係啊，你而家出咗嚟，你今晚咪冇地方住咯。我屋企都係個工人，勉強可以招呼你1晚半晚嘅。唔使，我暫時住喺酒店。拜拜。哇！搭正5點就唔見晒啲人，我出去開會啊！曾大狀翻嚟，你話我知，我要好晏至翻。其實你專心啲，你係得㗎。使唔使專心到唔睬人啊 ？Scarlett， 雖然呢一份係你嘅暑期工，但係我同曾大狀都想你學多啲嘢先走。做人要有始有終。想人尊重你，首先你要識得尊重自己。一個冇責任心嘅人，好難成大事。你都係大我少少啫，做咩講嘢成個老叔父咁啊？下個禮拜有個 party， 你做我 partner。冇嘢嘛？走，你唔好爭咁快喎。
睇路啊！靠同我玩啦！前面停低，俾我揸翻好 OK？ 聽唔聽到我講嘢？抄！停車啊！抄！你可唔可以話我知究竟發生咩事咧？頭先如果唔係你坐喺架車度，我真係諗住將架車撞埋山，死咗佢就算。你都好識撞喎，架車我嘅喎。我呢世人最好兄弟嗰個就係唔撞你嗰架，撞邊個嗰架？冇幾耐之前，有一晚我同 Anna 就好似我同你而家咁，坐喺呢個公園嗰度傾到好夜，之後咪出事。你唔好講啲唔講啲啦。其實嗰晚我哋都唔係約定。不過嗰排佢要幫佢嘅兒生女，問我好多關於讀 law 嘅嘢，傾下講下。總之男人就唔好夜媽媽同女人講心事。之後係點你都唔收我講㗎啦。我真係冇諗過佢會咁認真。我同佢講，不如我哋做返朋友。佢係日日煲湯俾我飲。我嗰日同你傾完之後，我咪去還翻個湯壺俾佢咯。佢冇反應，耷低頭，繼續喺度做嘢。我點估得到，跟住佢就去咗跳樓。愛情呢家嘢真係可以玩死人。我諗都冇諗過，我呢世人從來都唔夠膽諗，有一個女人佢愛我。我都以為我死嘅，點解會冇啊？我唔係話我冇市場，唔係話我自己冇人中意，但係你使唔使一夜愛到咁深先？點解唔可以？你係俾人拒絕嗰個？我都唔知算唔算，我連佢叫咩名都唔知。咁你咪仲痴情過 Anna？ 即係男人老狗唔可以痴情嘅咩？歌我都寫咗幾首。有咩唔開心，記得同我講，千祈唔好做傻事。冇咁快，你都未做到律政司司長。John， 有冇見到我媽咪啊？你媽咪？呢一個成日戴住頭巾，差唔多60幾歲，成日出出入入嘅女人咧。佢屋企不嬲都有女人出出入入㗎啦，我邊日留意到咁多啊？啊，由佢啦。佢部覆電話，唔知佢咩事啫。報警未啊？唔使啦，呢度唔係麻省，應該冇事嘅。啊 ，sorry 啊，你休息啦。話時話，我屋企都有個女人唔見咗啊！大概30零歲嘅，身高1.68米，眼大大，面尖尖，我企上嚟幾巴辣㗎。見到佢嘅話，我知啦嚇。范小雨，你屋企個女人唔會再翻嚟。搞清楚喎，我唔係要佢翻嚟啊，係佢仲爭我個簽名啫。我驚佢掛住玩，俾隻披住羊皮嘅狼呃咗都唔知啊。佢咁講你喎？講緊我咩？
你屋企嘅女人咧已經得到幸福。乜肯認啦咩？3米煮成熟飯咯咁啊唔關 Ophelia 事嘅，係我唔好啫。講真啦，我哋又唔係做啲唔見得光嘅事，大家都成年人啊嘛。成年人，你咪睇佢做節目主持人，又去外國留學咁啊！佢低能起上嚟好細路女㗎。佢咁話我喎，細路女咪好咯，又純情又可愛啊嘛，唔通屋企多個婆婆好啊？咁啊係，爭啲唔記得你氹女仔有一手，呢方面真係要多多向你學習。講氹女仔啊，你都有一手啊！成個 Pansy 俾你氹走咗啦。我冇同 Pansy 拍過拖㗎，你冇乜都入我數啊！人喺我度啫，心喺你度喎。邊個 Pansy 啊？你哋慢慢傾啦，我瞓覺啦。邊個 Pansy 啊？哦，Pansy 咧證人喺控方主問嘅時候，你話第2被告喺警戒底下承認有份殺死本案嘅2名死者，係嘛？係，冇錯。喺佢未承認有殺人之前，佢一直係否認有殺過人嘅，係嘛？佢一直都否認有殺過人。問咗10幾個鐘頭都得唔到你想要嘅答案，所以就唔係咁高興啦。對唔住啊，法官閣下，我收翻剛才嘅問題。證人，當日我當事人喺10幾個鐘頭嘅盤問裏邊，警方有冇向我當事人提供飯餐？我記得有。你記得有？咁係你哋主動提供啊，定係我當事人開聲要求嘅？唔記得啦。總之我記得警方有提供個飯盒。實情係呢個飯盒喺會面錄影咗12個鐘頭之後，喺我當事人要求底下，你哋至提供俾佢，同唔同？如果被羈留人士有咁嘅要求，我哋警方都要盡量配合。盡量配合？乜飲品啊、1日3餐呢啲基本嘅嘢，唔係被羈留人士最基本應該享有嘅權利咩？我哋警方冇話過唔提供俾佢喎。喺你哋由晏晝拉佢翻嚟12個鐘頭盤問裏邊，冇食過嘢，冇飲過一滴水，要佢開聲先至有。使唔使我攞張被羈留人士通知書讀一次俾你聽？基本權利係乜嘢啊？如果你仲記得嘅，呢個飯盒係喺佢認咗殺人之後先至食。法官閣下，並冇證據顯示第2被告係認咗罪之後，警署先至提供飯餐。范大律師咁樣講係有誤導嘅。我聽到范大律師係話個飯盒係喺第2被告認咗殺人之後先至食。佢係話先至食，唔係話先至有得食。啱唔啱啊，范大律師？講得一啲都冇錯啊，法官閣下。范大律師，請你繼續。當日我嘅當事人係捱住肚餓，冇飲過一滴水嘅情況底下，俾咗12個鐘頭嘅口供。佢冇認過自己殺過人，但係有一件事發生咗，佢忽然好戲劇性咁認晒。點解？證人，知唔知嗰件係咩事啊？我唔清楚佢指嘅邊件事。你唔清楚嘅，我話你知。法官閣下，我想證人睇返當日同第2被告嘅錄影會面。好。法官閣下，我哋由114500開始睇，大概睇2分零3分鐘度。好。嗰日飲完茶冇嘢做，咪帶咗佢2個上去坐咯。咁點知坐下，原來都冇乜嘢傾。你之前又話嗰個單位有個朋友同你住嘅，嗰個咪阿 Bell 咯，佢匿埋喺廁所。阿任生唔睇下話走嘅時候，佢咪出嚟落手，一人一件。佢又負責飲太，我話負責飲山。我想要一杯熱水。
多謝醫生。你哋話點就點啊！係啊，我匿喺廁所之後任三任太上嚟，阿鬼話一人一件，我搞掂任太去搞掂任三。我好餓啊！我12個鐘頭冇食過嘢，你係咪有嘢俾我簽啊？我簽啊！當日第二被告落下口供，警方俾佢睇第一被告嘅錄影片段，點解要咁做？證人目的係乜嘢？如果第二被告冇殺過人，佢怕咩睇啊？唔該，你聽清楚我嘅問題。我嘅問題係第二被告落下口供，點解要俾佢睇第一被告嘅錄影片段？目的係乜嘢？俾佢睇下第一被告係點樣講，等第二被告去印證一下成件事係咪真係咁樣發生？咩話？件事係咪真係咁樣發生？呢啲唔係法庭去判嘅咩？證人，你係查案㗎，幾時做埋法官同埋陪審員嗰份啊？好明顯，第二被告睇完條片之後即刻認晒，當時佢係咁講嘅。你哋話點就點啦，我好餓，12個鐘頭冇食過嘢，係咪有嘢要我簽？我簽。證人，你俾我當事人睇第一被告招認嗰條片，目的係要俾壓力佢，等佢喺又攰又餓嘅情況底下，乜都肯認，乜都肯簽，同唔同意？我唔同意。你仲未決定會唔會俾 D2 上證人台啊？我問下你。你知就好啦，明知我唔會答你嘅。龍天溫已經講咗啦，就你嗰邊分分鐘上證人台隊冧佢嘅，好正常嘅。大家一齊犯案，大家想甩身，唔係你死就我亡啦。唔一定係咁嘅，冇贏家，點睇都係輸晒。你講你哋輸晒定我哋輸晒？我唔係同你講緊打官司。你講緊啲倫常慘劇啊嘛？咁係嘅，一家唔止一家事。我係喺度諗緊家庭、學校對一個人嘅成長有幾大嘅影響。我都係咁諗。嚇？你係咪諗緊佢有冇屋企人、老師或者朋友做佢品格證人啊？我喺度諗緊，以前我哋讀 U 嗰陣，你成日恰我。有一排我真係諗過，就咁喺宿舍度跳落去。唔係咁誇張啊！好彩係家姐救翻我，救翻你。有一排家仔約我定期見面，同我傾偈，就係咁，我有翻少少信心，企翻起身做人。點解從來冇聽你講過嘅？我有好多嘢都冇講過。其實我應該用個枕頭睺你瞓着，咁咪乾手淨腳咯，使乜自己死咁笨？多謝家仔啦。希文啊，唔好掛住煮餸啦，出嚟招呼阿葉薇娜啦。葉薇娜，坐啊。唔使客氣，你好聲啊！得啦，唔好意思啊，要你招呼翻我轉頭。呢度我屋企嚟噶嘛。唉，我啊真係老實不客氣啊，我都冇買到嘢上嚟。啱㗎啦，我好多嘢都唔食得嘅。啊，你聽音樂㗎嗬？你中意咩音樂㗎？我聽開嗰啲唔知啱唔啱你喎。
呢隻歌好耐歷史㗎啦，係我哋僆仔嘅時代啊。而家又興翻黑膠碟啊，幾舊嘅歌都揾得翻嘅。好彩我部爛鬼唱機冇抌到啫。而家嗱，我哋一邊食一邊傾啊。Selected recycle bin。個滑鼠掂到咩 icon 就有把聲話你知啊。係啊，個電腦咧內置咗聲控功能，睇唔到都聽到。咁你啲衫褲鞋襪咁，你過嚟啊！我兩個徒弟咧已經幫我排好晒㗎啦。第一格咧就係長袖衫，第二格咧就係短袖衫，第三格就係褲，第四格咧就係厚啲嘅衫嚟嘅。不過香港地啲天氣咧凍極有限，你估 London 咩？未飲已經覺啲茶好香。我喺英國嗰陣咧學識咗飲佢哋嘅茶，而家啲咖啡咧擺埋一邊啊！你都幾識得照顧自己喎，有兩個咁錫你嘅徒弟。OK 啦，遺憾嘅就係太太早走咗。如果唔係，而家可以同佢坐郵輪環遊世界。你哋結咗婚幾多年啊？我仔40歲，我差唔多30歲結婚。我同佢一拍，唔使諗啊！我認定佢係我太太。其實有件事咧，我應該同你講清楚。咩事啊？我就係 Scarlett。你就係 Scarlett？你都用心良苦。其實你點揾到我啊？係咪一開始你就知道我係邊個？唔係。咁你幾時先知道？師傅，媽咪，你點喺度嘅？終點與報警虛構劇情，誰曾經這麼錯拒絕承認？哭聲與笑聲充滿愛情，誰來聽我理想有共鳴？誰又可擔保絕對的公正？沒法可去將一些道理說清。來真的溫馨，我已經心領，太絕情也怕耗費生命。誰憑事實作證，誰人捏造見證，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離定。啲錢我俾你用，你係用啦。我要錢我揾唔到咩？你咩態度啊？你阿媽你都唔認，你唔認仔啊？講咩啊？阿 Bell 份人好簡單嘅啫，如果你對佢好，你叫佢做咩佢都會做。包唔包括做違法嘅事？子超要俾心機做人，唔好放棄。我哋啱啱收到警方嘅通知，第一被告任子超自殺。